Buddy 啦，咁就係喺入邊飾演細仔啊，咁就都好開心，今次可以接拍到呢個紅豆呢個電影啦。因為其實我覺得其實紅豆呢部電影即係除咗係講緊一啲溫情嘅嘢之外，其實都講緊一種傳承啊。咁就好多嘢可能如果我哋唔一代一代咁 keep 落嚟，好多嘢都會將會消失咯。咁希望大家就保持住，或者係學下一啲傳統嘅一啲技術啊，咁就多啲欣賞香港嘅一啲傳統嘅工藝。好好嘅演員即係佢做晒功課嚟啦，係啦，準備好充足啦，係啦。咁同埋都可以講少少，因為我哋之前Jeffrey 出咗去拍嘢啦，咁我哋就上咗爆谷一週做宣傳，係咪？咁其中有一個環節就係啲家庭觀眾問問題，係啦，咁佢問咁嚟緊有邊個新演員，即係我哋會係即係我哋行業之中，即係睇好邊個啊？咁我答先啦，我第一個就係答 Jeffrey 啦，當然。咁啱嘅。係啦，咁但係佢又冇剪到出嚟。係啦，因為我就覺得佢係，即係我覺得係呢個圈未來係一個重要嘅支柱，我覺得佢係其中一個。係啦。咁之後到阿 Stephy 同阿華哥答啦，佢哋兩個都係答 Jeffrey。哇！覺得即係有機會拍電影啦，其實無論係拍電影又好，唱歌都好，其實都真係好開心。咁就會繼續努力啦，咁把握每一個機會。咁多謝大家支持。咁同埋我都想講一講啊，即係有時其實去到紅豆入邊咧，咁繼昌即係呢個角色啦。咁入邊其實有個轉折位嘅就係可能係媽媽走咗之後，咁其實開始就有真係好擔心啦，好後悔啊，或者係覺得自己一直以嚟即係對屋企人嘅態度啊，或者都係咁樣。咁去到可能大個咗，我先識得即係不如落去鋪頭幫下手啊，或者係長大啦覺得自己。咁但係咪有時好多嘢都要失去咗先會識得原來我係要咁樣先識長大咧？其實可能趁大家可能係依家屋企人仲健在，或者係大家都仲有啲嘢好想做或者未做嘅時候，咁不如就試下做咗先，或者踏出呢一步去改變咗自己個心態先，唔好到發生咗事情先後悔咯。咁希望大家都會活在當下，咁珍惜現在。Thank you。講得好好啊！同 Jeffrey 問題嘅，咁咧好多時候咧，你都話咧做每套戲咧都有少少自己演翻自己嘅角色嘅。我想問今次做繼昌呢個角色裏邊咧，你其實係咪都係演翻自己嘅？即係點都有自己嘅元素喺入邊，因為即係 Jeffrey 咁點都係 Jeffrey 噶嘛，即係你冇得話Jeffrey 今日係一個 David， 或者 Jeffrey 今日係一個Leo 咁啊，即係唔係噶嘛？即係其實你會將一啲某一個角色入邊一啲可能係性格上面即係同自己係有related， 跟住就會將佢放大，然後會即係可能將一啲自己本身有，即係無論係發脾氣都好，咁其實平時我都會發脾氣嘅，即係只不過會唔會發多或者少啫，咁就會將自己一啲咁嘅性格去慢慢放大，咁然後就做成唔同嘅角色咯，係啦，就係咁咯。Thank you。Jeffrey 今次咧應該係為咗呢套戲有增磅嘅係咪？聽聞係你人生最巔峰嘅體重啊！我想問下，到底你嘅體重係去到幾多咧？同埋你為咗呢套戲係增咗幾多磅咧？其實減翻嘅過程係都真係幾辛苦嘅，咁但係話實質係幾多磅又真係唔係好知喎。因為嗰陣時係其實肥咗咧，即係望落去又好似幾包皮幾大隻咁其實有時照鏡嘅時候又有少少覺得其實大隻啫，並唔係肥。咁通常都係會咁樣欺騙自己嘅。咁但係當其實即係慢慢越嚟越多人同你講，佢其實好似腫咗啲喎。咁開始就好似係喎。咁跟住就都基本上即係到依家我諗都減咗10公斤，差唔多。咁所以就點減啊？冇啊，即係有恒心同埋6點後唔好食嘢。咁同埋每日做大嘅運動1個鐘一定得。咁我得你都得，耶！紅豆似水流年，好，多謝。好，多謝晒大家支持，多謝大家支持香港電影，多謝晒。Hello， 大家好，我係 Jeffrey 魏浚燊。Jeffrey 今日嚟借票喎。
係，咁啊都好開心啊，因為真係見到即係觀眾一齊去睇一個香港嘅電影啦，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見到啲觀眾同埋 fans 啲反應都係，咁啊好開心啊！咁啊因為可以分享到俾佢哋睇啊，即係學我哋點睇紅豆呢套電影啊，或者我哋一般嘅睇法，但係究竟係點啊？咁所以其實幾開心，因為我覺得紅豆呢部電影其實可能係講緊一啲傳承嘅嘢啦，即係例如可能紅豆沙，我哋如果因為香港可能少咗做一啲中式嘅甜品啊，咁如果我哋唔 keep 住去宣傳或者唔 keep 住去學習呢門技術嘅話，可能好快就會冇咗。咁其實唔單止係一啲糖水啊，或者其實係街道啊，咁其實都有好多地方其實都係我哋要自己去保存嗰種回憶，同埋我哋要諗下點樣去將佢哋嘅特色去發揚出去咯，咁先可以保存到一啲咁嘅價值喺度，係啦。自己係咪都推介俾身邊嘅朋友？咁當然啦，因為有小弟喺入邊做一個細佬嘅角色。咁今次細佬呢個角色其實我覺得係幾典型啊，即係幾典型一個家庭入邊總有一個成員係比較可能係調皮啲啊，或者係比較長期可能都喜歡去打遊戲機，但係都唔係好理屋企人嘅嗰種感覺。咁就套戲入邊係有少少係當一啲親人離世咗之後，咁你先去發現原來自己一直做緊嘅嘢其實係做緊咩咧？或者係到時到屋企人真係走咗嘅時候，先嚟後悔一啲原來曾經覺得係冇乜所謂嘅事情。咁所以我覺得呢一部電影亦都可以同大家講係即係唔好到後悔咗先嚟做咯。即係有時有啲嘢如果諗到或者係有得孝順嘅咪孝順咗先咯。或者你諗到一啲你自己想做嘅目標就做咗先啦。因為有時活在當下，或者其實好多嘢係你預計唔到嘅。過往多唔多出嚟借票？都多啊，咁就都幾開心啊！因為其實借票就可以同觀眾有一個更近嘅距離，同埋即係大家對一個電影嘅唔同嘅睇法咧，都可以分享出嚟，咁所以係好開心。可以趁機會同佢哋即係互動下，了解下佢哋嗰個睇法啊，同埋就大家去一齊去喺同一個空間度睇完，咁有班演員行出嚟幾開心，係。